Hello， 歡迎嚟到晴天地產頻道，我係今日嘅主持人 Mia 啊。Mia 咧今日嚟到咗中山嘅火炬區啊，要帶大家睇一個近排超級火爆啦，又超級之筍嘅，你手快就有，手慢就冇嘅項目啦，就係中山港項匯啊，23萬8起咧就可以攞低一套精裝嘅公寓喎，仲係現房嚟㗎，首期5萬蚊咋，再送埋全嗰個家私家電俾你，你只需要拎包入住就 OK 㗎啦。OK， 而家 Mia 咧嚟到咗售樓部呢個位置啦，同大家講下呢個項目嘅交通情況先。咁呢個項目嘅話咧，佢係一個雙地鐵嘅物業嚟嘅，2個地鐵口嘅啦，從項目呢度出發咧，步行5分鐘就可以去到噶啦，出行非常之方便啦。地鐵咧係連接到廣州嘅珠江新城嘅，咁地鐵咧係27年可以連通翻。咁喺項目呢度出發去到廣州嘅珠江新城咧，只需要45分鐘就可以到噶咯。從項目呢度出發咧，10分鐘咧，亦都可以上到我哋嘅南中高鐵，再連接翻深中通道啊，大概咧係40分鐘係可以到深圳寶安機場嘅。仲有就係港澳高速1小時咧，亦都可以連通珠三角周邊嘅城市啊。咁從項目呢度出發嘅話咧，大概10分鐘又可以去到我哋嘅中山站啊，坐高鐵啦，大概坐高鐵1個鐘咧，亦都可以到達廣州嘅。咁項目呢度嘅話咧，仲會有香港嘅直通巴士喎。咁喺項目呢度出發咧，大概3分鐘咧就可以到噶咯。佢係可以到香港嘅觀塘啦，同埋旺角油麻地噶。所以呢度交通情況都比較樂觀嘅呢個。咁呢個項目嘅周邊嘅配套咧，亦都非常之方便同埋繁華噶。咁可以見到啦，我哋樓下呢度嘅商鋪啦，同埋對面馬路嘅商鋪咧，都係全部都係開晒嘅。佢有食飯嘅，同埋買嘢嘅呢啲都係有嘅。咁仲有步行5分鐘嘅話咧，就有大型嘅購物廣場中山港1+1。仲有步行3分鐘嘅話咧，亦都會有百匯廣場啊。嗰度嘅話咧，食飯睇戲啦、購物啦、shopping 啦，係全部都可以滿足晒噶。揸車10分鐘嘅話咧，亦都可以到仲大啲嘅商圈太陽城啦，仲有張家邊嘅商圈啦。咁生活喺呢一度啦，唔驚冇地方買嘢啦。咁周邊亦都會有5星級嘅酒店啊、3級嘅客運車站喎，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噶。OK， 依家我哋就嚟到咗小區嘅大門口呢度啦。咁佢呢度嘅話，主要就係賣緊就係5棟同埋6棟嘅。咁前面呢度係別墅，但係別墅咧係唔對外賣嘅。OK， 我哋入嚟小區入邊睇下先。咁呢一個小區嘅話咧，佢係雙園林嘅花園嚟嘅喎，綠化面積咧係達到咗40%噶。嗱，項目總佔地面積咧係26萬個平方，總建築面積嘅話咧係38萬個平方，容積率咧係1.0噶。咁呢個超級低啦，呢個密度啦，咁密度越低嘅話咧，住起身就越舒服啦。嗱，小區入邊咧仲設置咗會所嘅，入邊又會有乒乓球啦、足球啦，或者呢啲健身嘅器材啦，應有盡有噶。OK， 我哋而家上到嚟示範單位啦。咁呢個項目佢主打就係30平嘅呢啲平層單位，同埋就係40平嘅呢啲複式公寓單位啦。咁望望呢個30平嘅先，佢非常之適合單身嘅朋友啊。咁係你喺工作繁忙之餘咧，會有自己一個小天地咧。呢度雖然麻雀雖小，但係五臟俱全喎。入嚟望望先嚇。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一道門啦。咁防火實網門同埋密碼指紋鎖係交標。咁對過嚟嘅話咧就係我哋嘅洗手間啦，係咁樣嘅方方正正啦。雖然話唔係好大，但唔理解翻咯。佢畢竟係30個方，我覺得空間都係非常之夠用嘅喎。咁佢呢個淋浴空間，我覺得係可以嘅，係夠晒用噶啦。咁馬桶位置同埋洗手盆呢啲都係所見即所得啊。咁對過嚟嘅咁就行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嘅呢度休息區啦，同埋客廳嘅位置嘅。佢擺咗張1.5米嘅床啦，咁呢度仲可以擺 sofa 嘅喎。咁對過嚟嘅話咧，佢就會有做衣櫃俾我哋到頂嘅，同埋呢度仲有梳妝台，覺得呢個儲納空間係 OK 嘅。咁最後呢度嘅話咧，延伸過嚟就係露台嚟噶啦。咁雖然話呢個露台係比較細，但係我覺得景觀啦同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開揚嘅喎。係啦，咁呢度嘅話咧就係一個獨立嘅 L 字型嘅廚房啦。雖然唔係好大啦，但係一個人喺呢度咧，係完全夠晒用嘅呢個空間。呢個單位嘅話咧係可以用明火嘅喎。OK， 我哋再睇翻一個40方嘅嗰個複式單位啦。
OK，我哋而家就嚟到咗另外一個示範單位咧，佢係40個方嘅，做到咗2房1廳1衛嘅係複式嘅喎。咁露台呢個位置咧係贈送俾我哋嘅，入嚟望一望先。咁入嚟嘅話咧，見到呢度防火實木門啦，同埋媽媽指紋鎖就係膠標嘅。咁對過嚟嘅話咧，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。咁我哋所見到嘅呢啲吊櫃啦，同埋星盤啦，呢啲都係至高嘅呢個係抽油煙機啦，同埋電磁爐都係膠標嚟嘅喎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，佢就係唔可以用明火嘅，因為佢唔係獨立嘅廚房啊嘛，所以佢只能夠用咩嘢咧？就係用電磁爐啦。OK， 咁對過嚟嘅話咧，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，係啦。洗手間嘅位置就係咁樣嘅，呢度係淋浴空間，做咗乾濕分離俾我哋嘅。仲有就係呢個鏡櫃啦，洗手池嘅位置同埋馬桶位置就係咁樣嘅，就唔會話好大咯，可以理解翻嘅。畢竟係40個方啫喎。好，咁我哋走過嚟延伸過嚟嘅話咧，呢度就係樓梯嘅位置。咁呢度嘅話咧就做咗個餐台俾我哋啦。咁佢就擺咗張比較細嘅台，大概2個人嘅位咧係夠坐噶啦。OK， 咁我延伸過嚟嘅話，呢度就係我哋嘅客廳啦。咁呢度40個方，咁佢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係做到咗3.2米嘅喎，我覺得係非常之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呢度電視擺呢度啦，咁呢度茶幾、梳化呢度位置啦，咁呢度仲係好闊嘅喎，呢個過道喎，係啦。OK， 我哋望望我哋露台位置先。咁呢個露台嘅話咧，佢嘅開間同埋客廳係一樣嘅，都有3.2米嘅喎。咁望翻出去嗰個景觀咧，視野咧非常之開揚，一啲遮擋都冇噶。咁佢可以睇到對面嗰啲馬路呢啲嘅。咁平時坐喺呢一度啊，睇下出邊嘅景嘅都係幾唔錯噶。我哋望望休息區係點樣嘅？休息區嘅話咧就喺2樓嘅，咁佢做咗2間房俾我哋而家上去睇下。OK， 一上到2樓啦，佢左右兩邊都有間房嘅，我哋先望望呢個右邊呢間房先。係啦，佢就係咁樣嘅，佢就擺咗張1.5米嘅床啦。咁呢個採光咧都係非常之可以嘅喎，佢都係望翻露台個景觀係一樣嘅，咁就唔會話好大咯。但係我覺得都係可以嘅，都係夠用嘅喎。佢基本上佢有嘅嘢咧，全部都係有晒嘅。嗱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對面呢間房嚇。咁佢對面呢間房嘅話咧，就係咁樣嘅半開放式咁樣嘅呢個設計啦。咁一樣都係1.5米嘅床，咁呢度仲可以擺一個床頭櫃嘅位置喎。咁呢邊嘅話咧，都係做咗衣櫃俾我哋嘅，呢個收納空間、儲納空間都係 OK 嘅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亦都會有書台或者係梳妝台俾佢哋使用噶，我覺得係比較可以噶，比較合理嘅呢個。OK， 咁我哋依家項目咧就睇完啦，咁均價係8字頭嘅，咁依家有套特價單位咧係2樓嘅，總價咧23.8萬就可以攞低嘅喎，首期咧5萬蚊啫喎，係咪好心喐喐咧？如果你總價喺26萬以下嘅話咧，就正常首期5萬蚊，咁如果你係首期26萬以上嘅話咧，就可以申請低首期5萬蚊起啦，咁剩低嘅話咧就開發商借俾你1年免息嘅喎，咁呢個開發商真係非常之人性化啦，佢係會俾到一個你資金周轉嘅空間啊。咁呢度嘅話咧，仲會有個包租嘅業務喎，即係你如果唔得閒去管理嘅話咧，係可以俾到酒店去託管嘅。好似頭先我哋見到嗰個30平嗰個單位咧，你保底嘅租金咧係1600蚊嘅。咁佢合同嘅話咧就係6年一簽啦。咁每2年嘅話咧就會遞增100蚊嘅呢個房租，亦即係話到咗你第3年嘅時候咧，月租嘅話咧就係1700蚊啦，到咗第5年嘅話咧，月租就係1800蚊嘅喎，基本上係同你嘅呢啲月供係平咗噶啦。咁港項匯目前呢個項目嘅話咧，佢係全部都係現樓出售嘅喎，即係話你可以即買即出租即收益噶。咁呢度無論你係投資又好，或者係自己住又好咧，都係非常之適合嘅喎。輕輕鬆鬆嘅話咧，就可以入住大灣區嘅花園項目啊。咁樣嘅港項匯你中唔中意？中意嘅話咧，就約我出嚟睇樓啦。OK，今日期視頻咧就分享到呢一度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